開心樂園由歐曉琪、蔡卓廉為你主持。早晨，各位小朋友、大朋友，早晨！好快又過咗2個禮拜咯，好歡迎大家再次收聽開心樂園呢個環節。早晨啊 Jessica， 每年到咗呢個暑假嘅時間呢，學生就最開心噶啦，唔使讀書，仲可以周圍去玩添。而有啲嚟澳洲讀書嘅留學生呢，就可以返去自己嘅國家同家人團聚。冇錯啦，可以同屋企人一齊呢，就係最開心噶啦。不過我哋今日嘅故事主人翁呢，就可能有另一番滋味噃。我哋今日帶俾大家嘅故事叫做墨爾本的一年。大家如果想知道故事嘅內容呢，就要留意收聽啦。喺一個陽光普照嘅下午，張先生帶住沉重嘅心情，比平時提早咗一啲離開公司，因為呢一日係佢喺退休之前嘅最後一日上班。自從15年前喺香港移居墨爾本之後，張先生就一直喺呢間電訊公司嘅存庫中心工作。幾個月前，公司決定裁員削減開支，於是張先生同埋其他10幾個上咗年紀嘅同事就被公司邀請提早退休啦。呢一日，佢哋一班同事一齊食過午飯之後，就陸續各自離開公司啦。張先生覺得有啲唔慣，唔想咁早返屋企，於是佢就去到公司附近嘅唐人街，想飲杯奶茶同買份中文報紙。佢諗到自己退休之後應該唔會經常到市中心啦，佢好想喺唐人街行一陣，望多一眼呢個華人移民嘅集中地。唐人街嘅行人唔係好多，只有3幾個身上着住旗袍，頭上戴住太陽帽，手裏面拎住餐牌嘅女學生，企喺餐館門口度，希望可以招來一啲顧客。張先生行咗一陣，就決定揾個地方坐低飲杯奶茶。佢走咗入一間書屋，因為呢間書屋除咗賣書同租書之外，仲有一個茶座俾顧客飲茶。茶座嘅唯一侍應生似乎亦都係一個留學生。佢招呼張先生坐低喺一個角落頭，替張先生寫單之後，就快快咁伏喺酒吧台一邊繼續睇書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張先生發覺有一個大約13、14歲嘅男仔坐喺佢隔籬張台度，台面上面嘅飲品已經飲完，杯裏面只係剩低幾嚿冰。呢個男仔唔係喺度睇書，佢只係聚精會神咁喺自己部手提電腦度打電腦遊戲。張先生望住呢個男仔10幾分鐘，但係呢個男仔對眼一直都冇離開過面前嘅熒光幕。最後張先生就開口對佢話啦：喂，小朋友啊，你唔好打機住啦，你停一停先啦。哎呀，你唔好嘈啦，我今日一定要攞到1萬分，打破自己紀錄噶。哎呀，最衰都係你啦，嘈住晒，搞到我破唔到自己紀錄，而家仲 game over 添啦。小朋友，我唔係想嘈住你打機噶，不過我見你掛住打機，連自己個手提電話跌咗落地都唔知，我想叫你執翻啫嘛。呢個男仔聽咗張先生咁講，先至知道自己個手提電話跌咗，佢有啲唔好意思咁多謝咗張先生一聲。張先生就話啦：係啦，我呢就叫做張柏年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梁普邦，好多同學都叫我做占士邦嘅。咁我就叫你阿邦啦。阿邦啊，你時時都嚟呢度玩 computer games 噶？係啊，因為唐人街裏邊嗰啲機鋪我都打過晒啦，所以咪坐喺呢度打自己嘅 computer games 咯。咁點解你唔返屋企打喎？我爸爸喺香港送我嚟呢度讀書嘅，讀第8班，嚟咗呢度只係2個禮拜，學校暫時又未同我揾到 homestay 同埋監護人喎，所以我只係一個人住喺 City Uni Lodge 嗰度咯。電視裏邊啲英文節目我都聽唔明嘅，真係好悶啊！阿邦啊，你咁細個，一個人住都唔係幾好嘅。我屋企只係得我哋2夫婦，仲有一間房空出嚟。我哋離開你嘅學校又唔係好遠，
如果你校長同意嘅話，我仲可以做你監護人添啊！不如你搬嚟同我哋一齊住啦。咁啊，咁我要問下我校長同埋我爸爸先啊。過咗幾日，阿邦嘅校長接見咗張先生，冇幾耐，阿邦就搬到張先生屋企啦。張先生同張太太自己冇兒女，所以當阿邦就好似自己嘅仔一樣，除咗為佢預備三餐一宿，仲會時時抽時間教阿邦英文，希望阿邦可以盡快趕上學校嘅功課。但係可惜阿邦就似乎冇乜興趣讀書喎。如果唔係約同學去街，佢就只係匿埋喺間房度打機。有一次，阿邦放學之後好夜都冇返嚟，張先生同張太太好擔心，一直都行唔安坐唔落，怕阿邦出咗事，只好不停咁撥打阿邦嘅手機號碼，希望可以揾到阿邦。到咗差不多11點啦，阿邦終於返嚟啦。張先生就對佢話：阿邦啊，你今晚去咗邊度啊？我打你個手機又冇人聽。冇啊，我同啲同學去咗唱卡拉 OK 啫嘛，可能嗰度太嘈啦，聽唔到手機響喎。而家仲係好早啫嘛，你哋唔使等我返嚟嘅啫。但係你聽日仲要返學㗎噃。成日都話要讀書返學，管住晒，冇啲自由，我唔使你哋理我啊。張先生知道阿邦已經步入青年期，再唔係一個細路仔，性格可能會反叛一啲，於是就唔敢再多講，各自休息啦。又過咗一段時間，有一晚張太太半夜聽到阿邦好似喺房裏面呻吟，佢就去睇下阿邦啦。阿邦啊，你做乜嘢成晚發開口夢啊？你係咪唔舒服啊？阿邦就對張太太講啦，Auntie，我覺得好凍啊。張太太摸下阿邦嘅額頭，知道佢發緊燒，於是即刻俾啲感冒藥阿邦食。第二朝一早，張先生仲開車帶阿邦去睇醫生添。跟住落嚟嗰幾日，張太太都好關心阿邦。佢知道阿邦要戒口，所以就專登煮咗啲粉俾阿邦食。晚黑仲會時時起身替阿邦冚被。阿邦好細個已經同媽媽分開咗，佢覺得張太太就好似自己媽媽一樣咁關心自己。阿邦嘅病好返之後，有一晚食完飯，張太太洗碗嘅時候，阿邦就對張太太講啦，Auntie 啊，等我幫你手啊。於是阿邦就同張太太一齊洗碗啦。阿邦對張太太話，Auntie 啊，早幾日我病咗，真係好多謝你同 Uncle 張照顧我啊。以前喺香港，我病嗰陣時候，都係得菲傭帶我去睇醫生㗎咋。我以前咁任性，你哋唔會怪我個可？張太太聽咗就微笑咁對阿邦話，傻仔，我哋又點會怪你啊？你而家年紀仲咁輕，我哋只希望你喺澳洲專心求學，唔好浪費自己嘅時間就得噶啦。從此阿邦亦都開始專心自己嘅學業，好好咁讀書同埋學英文。佢仲時時主動為張太太做家務，又會教張先生喺電腦度打中文添。轉眼1年就過去啦。學期結束之後，阿邦就好似其他留學生一樣，利用暑假飛返香港探爸爸。阿邦離開之後，張先生同張太太一直都好掛住佢，希望阿邦可以快啲返嚟。到咗大概開學前嘅1個禮拜，張先生收到阿邦發嚟嘅電子郵件噃。喺電郵裏面，阿邦話：Uncle 張，真係對唔住啊！本來我訂咗機票返嚟墨爾本開學嘅，但係而家我要留喺香港，唔可以返嚟澳洲讀書啦。因為上個月美國一間大公司傳出中國做嘅玩具安全有問題，要回收賣出咗嘅玩具，仲終止咗喺中國嘅訂單添。於是我爸爸喺虎門開設嘅玩具廠，因此就倒閉咗啦。我爸爸爭人哋好多錢，冇能力還，只好申請破產。佢而家日頭就替人哋打工，晚黑就去揸的士，但係我哋仲係俾唔起澳洲嘅學費啊。張先生睇到呢度，覺得好突然，亦都好難過。佢停低咗一陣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好彩我可以喺香港一間學校做插班生，繼續我嘅學業。每日放咗學，我都會去街市買餸，返屋企煮飯，等爸爸返嚟食。雖然我哋而家嘅生活
冇以前咁充裕，但係可以日日見到爸爸，總比以前好得多。我好多謝你同 Auntie 張喺過去1年咁照顧我，我好希望有一日我可以再次去到墨爾本探望你哋。最後祝你哋身體健康。讀完阿邦嘅電郵，張先生覺得阿邦忽然真係大個仔啦，佢心裏面好安慰，跟住佢就開始喺鍵盤度回覆阿邦嘅電郵啦。聽完今日嘅故仔，收音機旁邊嘅留學生有冇共鳴呢？無論大家嘅經歷係點樣樣，希望大家都會珍惜喺澳洲呢段時間啦。喺度呢，想提下大家，如果大家錯過咗我哋嘅節目，可以上網收聽返㗎噃。我哋嘅網址係 www.sbs.com.au/radio。係啦，大家入到我哋廣東話嘅網址之後呢，就可以喺左下角 Archive 嗰個欄目裏邊呢揾到我哋嘅故事噶啦。大家仲可以喺我哋嘅網址裏邊揾到我哋 podcast 嘅版本添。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咯噃，我哋又要喺2個星期之後就喺開心樂園同大家見面啦。拜拜。